悼念活動。我哋而家一齊默哀1分鐘。港大學生會嘅集會以守住香港無忘六四為主題，播放六四有關嘅短片，同埋舉行學術研討會。浸大、嶺大、珠海學院同埋公開大學學生會都有派代表出席。因為之前嗰幾年嘅支聯會感覺都係不停咁重複，論述都係一樣嘅，都係唱下歌、拍下手咁，就覺得即係對於咁樣形式覺得好厭倦。經過舊年嗰個雨傘革命啦，再加上一系列嘅中港衝突咗之後，我對於愛國呢樣嘢嗰個心態有啲轉變咯。支持民主中國呢件事太遙遠啦，我覺得要支持咗我哋香港先啦。港大學生會話唔參加支聯會集會係唔認同建設民主中國嘅理念。真係確實過往有一班人係未必真係咁認同支聯會嘅一啲即係悼念方法，咁可能咧就或者係認同悼念，即係未必真係咁認同悼念六四死難者嘅時候，必須咧係要認同即係建設民主中國等呢啲咁嘅講法嘅時候咧，咁可能佢都即係重新咗出嚟咁樣。港大學生會會長喺會上話：今次嘅集會唔會有唱歌等等嘅儀式，反而係新增咗一啲研討會，認為能夠引發集會者對六四嘅反思。但係佢強調集會嘅形式冇高低之分，佢滿意今年嘅集會，但係下年會唔會再舉辦就未有決定。